OK，就示範呢個第38同38A 同埋38B 點樣做咧？咁38A 咧就係、你見我寫 FLO 咧就係前單邊，咁然後38B 咧就係、BLO 後單邊咁樣嘅。咁咧就呢一個趌咗佢出嚟嗰啲咧，咁多數咧就會用逆短針啦，即係向後做嘅短針啦。但係咧，我試過呢個用前單邊咧，咁啊喺後邊咧就冇咁容易咯，勾起上嚟冇咁順咯，同埋唔靚啦出到嚟。咁後尾咧我就用咗呢個前扭，即係都係短針噶啦，我向前都係咁樣扭嘅。就做咗呢一個效果出嚟，咁樣就有條邊咯個袋嗰度咁。我示範一次。你當我呢度，因為我重新做個袋就會好耐啦嚇，咁就正話，就話咁我就快啲整一個呢個。你當我咧而家準備做38A 啦 ，OK？咁我講嘅前單邊同後單邊就係呢兩條邊仔，咁咧向自己嘅就係前啦，離開自己啊，即係後邊呢度咧就係後單邊咯，向自己係前邊嘅就前單邊，呢個後單邊 ，OK？咁咧我哋就完成咗37行，一樣啦，要做拉拔同埋立起針嘅 ，OK？咁咧嗱，我哋為咗方便一陣間唔使咁辛苦咧揾咧，咁我哋就將第一針呢一個嘅呢個第一針 OK 嘅後單邊，我就揾個記號扣住個後單邊先，一陣間整完之後咧，你就會冇咁容易揾咯，即係初開始做未必咁容易記得，就唔使揾啦，做一個記號扣出嚟啦，擺個記號扣喺度先嚇，呢個好啦，咁我哋就開始做啦，好簡單嘅啫，一樣啦，拉拔立起，好，咁咧就我哋咧就要攞後單邊啦。OK，正話吉咗個後單邊，我哋就攞個前單邊。sorry 啊，前單邊，有時會講得快啲，就唔記得自己講咗啲乜，咁就攞咗個前單邊咯。OK， 見唔見啊 ？OK， 就同一條邊仔，呢個後嘅，同一條邊仔呢個前嘅，好，咁啊攞咗之後咧，做短針啦，攞條線過嚟。好啦，過咗嚟咧，我又係啦，因為咧一陣間你要翻過嚟要 slip stitch 呢一個咧，你扭完之後咧就會見唔到，就好難揾到佢嘅。咁我就又係啦，攞個 marker，淨係扣住呢一個，OK， 扣住佢 ，all right，咁啊好啦，扣咗之後咧，我哋支針咧就向。你睇我做一次下，向後啦，向後咁樣 ，OK， 向後，向後，好，咁呢個扣響後邊啊，咁第一針會難啲㗎，你就自己就返佢啦，就一就佢啦，第一針會緊啲嘅，向後扭咗之後咧，短針 ，OK， 因為一路影住就唔順啦隻手。短針，你又自己啦，咁樣鬆一鬆翻開佢，你就會容易過噶啦。咁樣第一針係會困難啲嘅，咁啊做咗呢個嗱第一個，然後第二個啦，就攞前單邊 ，OK， 拉條線過嚟 ，OK， 扭，咁樣扭。OK， 咁你咪就一就自己即係鬆啲，容易過，撳一撳佢。咁你做多幾針咧，佢就會嗰個位冇咁緊噶啦。喺頭幾針難啲啫，實啲嘅啫。好啦，嗱，
咁咧就又係咁啦，攞前單邊攞條線過嚟，咁啊扭攞線 ，OK 一樣啦。嗱之後就順好多噶啦，之後容易好多噶啦，就咁樣啦。即係個鏡頭，我就個鏡頭支針咁樣揸啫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咁樣攞過 ，OK，跟住前單邊攞支針過嚟 ，OK，扭一下得噶啦，然後翹冷過。咁啊，佢呢度打交叉緊嘅，你咪咁樣鬆一鬆，穩陣啲，咪過到咯。咁咧就係啦，我哋要追求完美啊嘛，係嘛？就唔難嘅 practice， 追求完美，整咗出嚟效果靚嘅，咁就幾辛苦都要整咗佢啦。OK， 嚇咁樣嗱，之後就好容易噶啦。辛苦都整咗出嚟靚，咁我就咁樣做啦，係啦，之後就好順噶啦。咁你鏡頭呢度可能有時未必。因為喺我前邊啊，咁啊頂住我隻手，咁咧到時星期二咧翻嚟我就現場再示範一次，咁咧就好易噶啦，整咗出嚟咧就，咁以後咧你哋啲邊咧就可以用呢一個方法咯。咁但係咧就做完呢一個方法，即係做逆短針又好，我前扭短針又好咧，做完之後咧，你上邊就加唔到嘢噶啦，呢度加唔到嘢噶啦嚇。咁所以咧就如果你做啲邊之後呢度上邊唔再加嘢咧，就可以用呢一個方法。前單邊最緊要勾乾淨啲，唔好勾埋後單邊少少啊咁啊嚇，成條乾淨啲。咁啊扭就好易噶啦 ，OK， 再示範啦，咁樣扭，聽唔聽到啊？咁啊，如果唔明唔緊要嘅，好易學嘅。禮拜二翻嚟就可以，你睇我就你親身睇咧，就一睇就掂噶，好好玩嘅。OK， 咁好啦，做完之後咧，一陣間去到尾啦，去到尾。咁就知道啦，呢個係最尾個針啦。如果唔 sure，你就唔驚唔記得咧，你就記住篤多一個記號扣，呢個最尾個針。咁你做完扭完最尾呢一針咧，就揾翻呢個黃色呢個嗱。如果我唔扣落去咧，佢縮埋咗嘅，你好難揾噶啦。咁啊拉拔翻喺呢個黃色呢一度拉拔，然後做一個立起針，就喺翻呢度前邊。我咪之前叫你篤住呢個第一針嘅後單邊，篤喺呢一度做翻短針。咁以後咧，你又見到呢啲邊仔啊，後單邊呢啲邊仔，見唔見啊？度啲邊仔，咁你就每一針呢針都係做個短針得噶啦，就唔使做扭啊，正常短針。OK， 去到尾又係啦。如果你驚自己唔認得咧，你就又係咁樣。攞個記號扣住個最尾嗰一針，咁就唔使揾噶啦。咁啊做完最後呢一針，咪拉拔翻係正話你呢度嘅第一針。咁啊做第39行啦，就起花啦，就做嗰個樽套嗰個花啦，嗰個頂嗰個花咯。咁咪長針鎖針，長針鎖針咯。就記住唔使隔針嘅嗰個長針鎖針。OK， 咁呢個就係38A 嘅做法啦。OK。好。